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咁喺進行3000萬公務工程以上嘅時候咧，就需要咧用到 BIM 啦，咁就有個建築信息模擬經理嘅認可人士嘅。咁大家咧就可以喺下邊嘅圖表度睇翻呢個註冊途徑啦。首先呢個註冊人啦，要加入咗一啲專業嘅學會啦，咁例如香港咧就3大學會啦，咁啊工程師學會、建築師學會同埋測量師學會嘅。如果冇入學會嘅話咧，你嘅學歷咧都係需要相關學會咧認受嘅一啲學位課程嚟嘅，就唔係一啲普通野雞讀翻嚟嘅大學咧，咁啊都係可以嘅。咁啊除此之外咧，咁啊仲需要咧係讀一個建築信息模擬經理嘅課程啦，咁啊都需要去讀埋 pass 咗佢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寫一份啦，咁大概1500到2000字嘅一份英文啦，咁啊證明翻你嘅資歷啦。咁我會喺面試嘅時候咧，咁啊再去問你嘅。咁所以咧仲有個職場筆試同面試咧都係再需要做考核嘅。咁工作經驗咧，咁一般都係要幾年以上啦。咁而註冊費用啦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其實應該係2000蚊啦，因為個優惠日期過咗啦。咁同埋咧之後續費咧，咁啊1000蚊啦。咁啊希望今集介紹咧幫大家容易睇到註冊條件啦。拜拜。